原因咧就係咧，蝦頭咧有個作品集咁咧就，但係咧因為咧呢個報章啊，實在咧太過咧真係低水平啦，咁所以咧阿老咧都想喺度咧要交代下俾大家聽。咁啊，主要原因咧就係咧蝦頭咧就出席書展啦。首先問下大家啦，頭先可能有聽過，而家有冇去到先？嗱，我呢幾年咧坦白講，我就冇乜去到書展啦，因為咧始終嚟講咧書展咧就賣嘅唔多啦，咁同埋咧冇乜作用，咁所以我就冇去噶啦。咁同埋佢小朋友嘅書展，我亦都唔需要特別去，咁所以咧即係唔需要特別想買練習，所以就冇去噶啦。好啦，咁咧但係咧。人哋蝦頭咧作為一個即係咁高貴大方嘅，即係作為一個才女啦，咁點解咧就唔係咧走去咧啲傳媒咧就唔係去關注人哋本書嘅噃，係走去咧關注人哋嗰、個講以前嘅舊愛咧邵子峰嘅喎，我真係唔明解喎，啲報章質素咁差嘅喎，咁我哋一齊睇下咩事。咁蝦頭咧，楊思敏咧就喺7月20號咧現身書展嘅新書發佈會嚇，嗰本書咧幫人賣下廣告先啦嚇，陰公都冇人講佢本書，就係過嚟講下邵子峰。咁叫做中女太匆匆。咁啊記者咧01以為自己好醒目嘅喎，咁咧就唔係問人哋喂本書講乜嘢，即係可能佢有問過啦。咁但係咧最終出嚟咧就係咧俾我感覺咧，你睇下段文章咧01嘅文章咧，就係反而講緊咧。問阿楊思敏蝦頭咧，關於阿邵子峰嘅嘢，咁個內文係咁樣講嘅。喺接受香港01嘅訪問時候咧，楊思敏啊蝦頭咧就被問及昔日舊愛，佢嘅前經理人邵子峰早前不幸遭遇襲擊，以及近日在網民喺網上公開指控咧邵子峰涉嫌咧無牌行醫。聲稱佢咧做使用咧受管制藥物作為情緒病進行治療一事，咁蝦頭點樣回應咧？我哋一齊咧睇一睇好唔好？咁同埋咧佢首度咧公開講及咧兩個人當年嘅感情狀況嚇。咁蝦頭咁樣覆返香港01嘅嚇。訪問入邊咧，蝦頭咧就話自己咧自中學嘅時候咧已經係對拍拖即係少女心事嗰啲啦，自己咧已經有種憧憬，即係戀愛。而家我哋俗稱叫戀愛腦啦。咁啊，蝦頭咧直情坦言咧，當時自己咧1到18歲咧大個啦嘛，大個女係我啦嘛，咁啊直接咧就投入戀愛。佢直言咧自己嘅感情生活相當豐富，即係可能拍過好多次拖啦嚇。咁但係咧佢實際上咧話真係有好多交往對象，但係咧稱得上咧叫拍拖嘅6次，每次咧都唔短嘅。嗱6次，當你每個拍幾年之咁耐，咁你6、3都18年啦，咁即係其實佢都用情好專一嘅，係咪先啊蝦頭？咁啊記者問到啦，昔日嘅舊愛啦嚇，叫做邵子峰啊，戀情嘅時候咧，咁啊佢有講到啊。佢都話邵子峰咧係曾經有情緒病嘅。蝦頭亦都講咧，當年自己咧確實咧陪過邵子峰行過一段低潮期。嗱咁啊，蝦頭呢啲人真係唔話得啦，即係冇理嗰個係邵子峰定係 ABC 甲乙丙丁啦。你要陪一個精神情緒病嘅一個朋友仔咧行過一個低谷咧，其實你自己都要個心點講啊？嗰個心理面積要好大，即係。你又要安撫佢，但係同一時間你要保持自己嘅 EQ，其實已經係好難得㗎啦。即係當然啦，情緒病係冇錯嘅，即係每一個人都有機會有情緒病。但係對方即係另一半有情緒病，你係咪可以自己陪到佢咧？坦白講，唔係個個做到。咁我呢樣嘢好欣賞蝦頭咧，佢可以身體力行做到咧。我覺得當時啦嚇，因為佢哋已經分咗手，即係其實係邵子峰嘅福啦嚇。佢話咧曾經咧一度咧希望咧邵子峰可以能痊癒，但係蝦頭明白到啦，兩個人關係唔應該建立喺呢種拯救者嘅心態之上。佢就咁講嘅。當時咧我都陪伴咗佢一段時間，我都想令到佢好返，但其實呢種關係咧唔係建基於喺呢啲嘢度，即係唔係話我要令佢好返就真係好返咁樣一樣咁嘅嘢。所以後來咧，阿蝦頭知道咧。Hello，咁咧其實咧佢咁樣想係唔啱嘅。
咁之後咧，當然唔會放過俾人問及到其他嘢啦。佢都進一步解釋話，自己當時都會亂諗嘢，以為咧可以改變一個人。其實咧，一段關係咧就唔係咁樣建立嘅。佢就話關係唔需要去改變一個人，佢改唔改變或者佢自己想唔想改變，係佢自己嘅事。當你同另一半嘅關係，其實我覺得係冇乜關係，好似好遠嚇，聽落啊冇乜關係。即係其實係嘅一段戀情啦，或者一個家人嘅關係，你嘗試太過改變對方咧，其實就未必咧可以咁做嘅。哈特亦都講到啦，邵志峰當時咧十分清楚咧自己咧係有一個叫做情緒病，佢自己都有做過訪問，即係佢即係講邵志峰啊，都講過佢係有即係都交代過自己嘅病情，但係阿哈頭咧就話唔確切，因為其實佢都唔知道而家佢點。咁其實而家都分咗手咧，眨下眼都8年、9年，8至9年嘅。其實咧，而家再問阿哈頭咧，係咪對哈頭公道咧？咁阿哈頭自己都話，因為呢啲嘢已經過晒去啦。咁其實係啊，喂，其實分咗手冇話耐啊，2、3年啊，都夠耐啦，係咪先？你仲走去問人哋喎？真係大佬，係咪要問到啊哈頭或者阿邵志峰過身咧，百人歸老先叫做完咧？係咪一定要咁樣做咧？有冇乜需要咧？其實啲傳媒，我覺得咁啊。對於近日阿邵志峰咧，除咗遭遇襲擊之外，更加俾網民爆料話佢咧疑似無牌行醫，疑似咋，冇人話過啊！請大家呢啲唔好對號入座啊！宣稱可以用另類療法去治療情緒病患者，哈頭顯得有啲無奈啊！並明確表示咧，兩個人分咗手之後咧，已經徹底完全 cut off。斷絕關係，對對方嘅近況同埋網上傳聞一概唔知情。佢直接咁講嘅，我分咗手之後咧，其實我真係冇同佢聯絡啦。所以講佢而家點，佢做過啲乜咧，我完全冇留意過。所以你問我都完全答唔到你。我唔想亂講，唔好意思。我覺得唔使唔好意思啊，哈頭。大佬分咗手8至9年啊，佢係點嗱？就算對方有冇結婚，我自己有冇結婚，其實都唔關事。呢啲嘢已經係大家衰啲講嘅叫各行各路啦。如果你話，即係點講啊？如果你話你同佢係結過婚，大家有小朋友，咁可能好似阿余文樂咁，即係仲有啲小朋友要一齊撫養，咁有機會都要有啲溝通。但係唔係啊嘛？邵志峰同阿哈頭咧係完全冇啦，冇啦，分咗手咁耐係啦，唔需要牽扯阿哈頭。所以我就今日想出呢個直播咧，或者呢個 post 咧，我就覺得咧想話下01，點解啲質素咁冇質素？點解我咁講咧？第一，呢個係新書發佈會，2026年嘅香港書展，基本上邀請得去呢個記者會嘅，咁一定係可能哈頭有本新書著作啦。你又唔係講人本著作，你又走去出篇報道咧，係問佢同阿邵志峰嘅感情，你可唔可以講下火火不如咁，係咪先？你真係無厘啦間講啲嘢，即係記者可唔可以啲質素高少少？你叫人哋點答咧？知又唔方便答你，唔知就更加唔答得。你唔係應該 focus 成本書咩？你而家唔係幫人嘅咩？第二，先唔好講邵志峰喺坊間咧，人哋嗰個情況啦。而家你係應該去專注人哋本書，同埋咧，你唔可以成日啲人真係好唔公道咯。成日話邵志峰嘅前女友哈頭，喂，邵志峰係發咗達又好，咩都好。講真，哈頭關哈頭咩事啫？哈頭就係一個演藝人，一個創作者，係啦。呢啲佢聯唔聯絡都係佢個人選擇嚟噶嘛。即係網友都會講，喂，你咁樣，你哋係扼殺緊哈頭啊！人哋嘅努力成日俾你套翻落邵志峰度。第一，邵志峰發達又唔關佢事，再加上而家係成日拖低一啲負面消息落哈頭度。即係我唔係哈頭 fans，但係我覺得哈頭喺咁多年嚟一路都好努力緊。雖然我冇乜睇嗰啲節目，但係嚟講，我真係見到佢不停咧好努力去做自己嘅節目。但係好多時咧出節目最變咗叫吸眼球咩？就話邵志峰女友楊思敏哈頭乜乜乜乜乜乜，咁真係咧完全咧係好唔 professional， 好唔專業啊！01記者。呢個係其一，
其二，你而家 call 啲咧就話人哋坊間嗱，即係叫做咧阿麥豐嗰邊啊，已經達成佢目的啦，已經吸引或者阿象媽媽而家01啊關注到你哋講呢個無牌行醫嘅嘢啊，恭喜你哋啊！咁但係問題咧，01你係咪問錯人啊？你問要問蝦頭做咩咧？蝦頭點答你咧？如果你覺得依單係 juicy 嘅新聞，你應該聯絡邵子峰。我相信咧，邵子峰嘅聯絡方式，唔好話其他人啊，即係唔好話記者啲咁神通廣大。我哋啲普通網民啊，佢有節目噶嘛，佢有個轉數快 number，你咪打去或者再唔係封煙入去咯。佢有個直播都有封煙噶嘛。你點會問一個前女友？講真啊，我都唔知以前識嘅朋友啊，而家佢近況點啦？仲話問話喂，佢有冇買嗰啲咁嘅無牌行醫？你呢啲根本就係以為中意你嘅01啲人咧，你咁樣講咧就好似好大快人心。其實咧，我哋呢啲咧就叫做冷眼旁觀嘅人咧，覺得你哋咧就好低水準啊，明唔明啊？香港傳媒點解支筆越嚟越差啊？我知可能唔關個記者自己事，我都明白記者哥哥姐姐你哋有你哋嘅壓力。咁但係嚟講咧，作為老總，可唔可以有啲建樹？特別人哋1年先一次有機會去呢個叫做書展，即係香港大家都知啦，出書其實冇乜即係叫收入嘅，純粹即係類似一個嗜好或者咩。你連咁樣都唔俾機會，將件事咧拖鬼晒去咧，去咗一個所謂前男友，亦都係一啲負面消息。我覺得對阿蝦頭真係唔好公道啦。咁所以咧，我喺度咧都要幫蝦頭賣下廣告，所以我冇乜特別即係支持佢。嗱，蝦頭咧有本書，其實佢有本新書叫做《中女》，等陣先啊，叫《中女》咩話？《中女太匆匆》嚇，蝦頭著作嚟嘅。咁啊，有機會咧，大家咧可以上佢 Facebook 啊或者社交媒體留意下。如果大家真係中意蝦頭嘅，請大家咧真係關注翻蝦頭啦，要關注埋佢啦，得關注翻佢現任嘅男朋友啊，個人佢現在感情生活，唔好再嚟啊火火啊，或者多謝你啊米奇媽媽，多謝火哥，即係你唔好再嚟啊火，就算火火同佢係做火福契媽啲，即係你一係就講少啲關於佢以前嘅嘢，一係咧就講啲持平啲嘢。邵子峰呢啲嘢交翻俾邵子峰先生自己覆啦，人哋你唔好咁樣去扼殺一個演藝人，演藝人嘅事業好短暫嘅，成日俾你拖，我見到都陰公啊！好啦，大家點樣睇咧？都歡迎咧，稍後睇重播嘅時候咧，喺留言區咧做翻個留言分享下你嘅睇法。當然你哋大家